大家好啊，又係答問題嘅時間啦！多謝大家咁熱烈支持啦！我啲同事又同我歸納咗一啲題目，希望呢度幫到大家。Kenneth 莊問教授你好，我是一位長者，中招後6天還沒有轉為陰性，第一日37.8度，之後2日係36.9度、37.4度左右，有咳有食藥，第4日開始沒有發燒同咳。請問做穴位按摩可舒緩嗎？又如果我冇嗰支筆，怎樣做穴位按摩呢？謝謝你指點。嗱，如果你冇 iWand，你用手都可以幫到嘅，當然冇咁快啦。咁我建議咧，你既然係咁咳同發燒咧，你一定要搞個合谷喺呢度，喺個虎口呢個位置。你多啲用個手指去佢，去按佢，就幫到你個大腸經。亦都可以做埋個列缺，咁之前我都喺一啲video 教過列缺點樣攞穴位㗎啦。咁呢啲合谷列缺嘅位咧，你就按摩多啲啦。咁同埋咧就我非常建議你食維他命 D3同埋 C 去幫你個免疫系統，因為似乎你係年紀大，個免疫系統康復得比較慢啲。June Johnson 問呢隻英文問題啊 ，I was contracted with COVID on 21年嘅12月15號 ，most likely was Delta, not Omicron. Now I feel good on almost everything except my smell and taste bud. Is there anything I can do to help? Can iWand help? 呢個朋友咧，佢個意思就係話佢係中咗 Delta，就12月15號中嘅，就唔係 Omicron。咁而家佢已經基本好返啦，但係咧佢個味覺同嗅覺咧都係未得嘅。咁有咩可以幫到咧？嗱，味覺嗅覺咧。呢啲係一啲神經系統嘅問題，咁我建議咧你就做多啲個風池幫個腦循環可以快啲好返。咁仲有咧就係合谷，呢個都幫到你呢個情況嘅。如果你咁耐都未好返咧，我相信你個免疫系統嗰個對你嘅修復能力咧都係有啲問題。神經系統需要一啲營養咧，就係個維他命 B， 我哋有個Protein B 呢個可以幫到你啦。咁同埋咧就做多啲補腎嘅穴位，例如個湧泉啦，咁都會幫你康復得快啲嘅。如果你有 iWand 或者 iRelief 咧，你可以做多啲你個迎香穴喺個鼻翼側邊，呢個穴位咧就係幫個鼻嘅，亦都對你嘅嗅覺會有幫助嘅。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個免疫奇穴啊！你睇我哋嗰本書仔有噶啦，呢個位置一個啦。另外呢個位置一個，呢兩個位置你用 iRelief 咧最快噶啦。如果冇咧，你用 iWand 都可以幫到你嘅。咁你個康復會快好多嘅。當個免疫系統搞翻好咧，啲問題就會慢慢少噶啦。Ho Patrick 問我2月下旬中咗 Omicron， 而家1個月左右，可以重新食益生菌幫助恢復免疫力嗎？當然可以啦。其實益生菌唔使重新食嘅，益生菌係基本上係成日都食。咁咧，你個免疫經常保持一個好嘅狀態，咁就 OK 噶啦。Max Young 問教授，我康復後曾經個頭極度痛同埋暈，呢個係咪亦都係後遺症呢？係啊，有好多人咧唔單止有腦霧啊，係成日會頭痛同埋暈暈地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後遺症嚟嘅。咁你用多啲個免疫嗰個package 啦，即係嗰啲我哋成日講嘅疫後嗰啲套裝嘅supplement啦，亦都可以咧做好個神經系統，例如個風池穴啊，你個穴腦咧氧氣充足咧，你就冇咁易暈噶啦，同埋個人會冇咁攰嘅。咁頭痛係點咧？頭痛咧你可以喺個雲睛呢個位用 iWand 啊，頭痛亦都可以用個合谷，合谷係好幫到呢個問題嘅。如果你真係有一個比較嚴重同埋漫長嘅後遺症，一般方法解唔掂咧，咁你可以打嚟我哋嘅 centre 咧，我哋有啲 natural healer 嘅 treatment 咧，幫你好高速咁去舒緩你嘅問題嘅。Jimmy Toman 疫後皮疹不斷，先是小腿後至頸、手身相繼出現，請問如何是好？成身出疹咧，其實係一個免疫系統問題嚟嘅。咁呢個疫後嘅問題，呢個比較嚴重啲。我建議你搞好你個免疫先，就用D3 啦、維他命 C 啦、益生菌啦，咁仲有咧就係免疫奇穴啦，呢個啦同埋呢個咧
成日都講噶啦。咁然後咧就如果都有問題咧咁嚴重咧，你就再打返嚟 centre， 我哋幫你啦。Long Yan 問轉陰性已經3星期，照咗心電圖同埋 X 光，一切正常，但仍然有心悸、心口痛同埋疲累。呢個咧就唔常見，但係如果你有呢個問題咧，我建議你咧就處理個心經神門穴，用個I1 Eye Relief 更加快就放喺個神門穴呢度，成日做。咁咧你個心可能咧泵血能力有啲問題，受咗一啲感染都唔定。咁你就氧氣供應不足咧，咁你就會成日攰噶啦。咁有時心口痛咧都係個心肌嘅血供應不足引起嘅。Agnes Yan 問你好，我媽媽做了快速測試已經2星期，病徵輕微，初頭食咗私家醫生開好抗生素藥，病徵已經輕咗，只有小咳同埋些少痰，但到現在快速測試仍然有2條線出現，應該怎樣辦？如果你2個禮拜都有呢個確診陽性，而食完咁多藥都仲有陽性，又有咳又有痰咧，咁其實你應該係一個免疫系統非常非常之弱嘅狀態，而且你身上嘅炎症好犀利，你嘅上呼吸道一路係發緊炎嘅，所以先至有痰同埋有咳。我建議咁嘅情況咧，你揾醫生去再同你檢查下，究竟你嘅肺炎去到咩程度？如果再唔得咧，喺你開始有陰性嘅時候咧，你嚟打電話嚟揾我哋啦。咁我哋可以用一個疫後嗰個長新冠嗰個 program 去幫你嘅。Qtina 虛問教授，請問如何清還痰？由1星期至第12天，覺得啲痰黏住喉嚨，好難咳得出。除了飲洋葱燉蘋果同埋龍脷葉蘋果湯，痰會鬆啲，咳得出，但係仍未清，點樣可以幫到？謝謝。嗱，呢個情況咧，你嗰啲痰咁結咧，我建議你用一隻supplement 叫做 Lungs Revive， 咁就呢個係可以軟化啲痰同埋可以容易咳出嚟嘅。咁如果你成10幾日都仲係咁咧，黐住喉嚨咧，其實洋葱燉蘋果係幫到你嘅。如果你中意做呢啲嘢咧，你洋葱落埋燉蘋嗰時落埋啲川貝咧，會好啲嘅。仲有就係嗰個好結嘅痰，如果係黃色、綠色咧，其實係有細菌感染啦。咁你要用埋啲supplement同通經絡先可以幫到嘅，例如 D3 啦、維他命 A 啦、維他命 C 啦，呢個都會幫到你。咁而嗰啲好結嘅痰，如果係白色嘅咧，咁就應該冇乜菌。咁呢個係一個肺藥嘅問題，你就做合谷，做個列缺，咁做埋個湧泉啦。咁一般情況下咧，你都會鬆好多噶啦。F Low 問我先生氣管好弱，成日都咳，最近都確診咗，康復中，想問有咩令佢唔再咳？嗱，成日咳咧，即係未確診都成日咳嗰啲人咧，好多時就係一個叫腎弱肺虛嘅現象。咁咧呢個就我建議你湧泉穴同埋個合谷穴都經常做。咁仲有咧就維他命 D3 會幫到你嘅。咁跟住咧確診咗就不幸啦，咁康復緊，即係應該陰性啦。有咩幫到佢咧？喺我哋另外一條片咧就講個疫後嗰個處理咧，你睇翻嗰啲supplement啦，嗰啲全部都會令你快啲好翻嘅。Kelly Liu 問好了已經第14日，還是有透明嘅痰，有時會好痕癢，忍唔住會咳，還有走路時會覺得唔夠氣。請問要點做好？嗱，呢種咧就係比較不幸嘅狀態啦。隻咳就好小事，咳咧通常頭先我上一條問題講啲方法咧都已經幫到你，但係唔夠氣或者條氣唔順咧，就係你個肺係感染咗。咁有一部分人中咗咧，佢有個肺嘅纖維化現象，即係話你個肺咧可用同埋有效表面積咧少咗，咁你吸氧氣嘅速度慢咗咧，就會有個唔夠氣現象。咁呢個咧用Lungs Revive 嗰個 supplement 好重要啦。另外就係嗰個
都係合谷、裂缺呢啲肺經、大腸經嘅穴位咧，會幫你個肺康復得快啲嘅。咁咧個肺如果有纖維化咧，你可以打嚟個 centre 咧，我哋呢度問咧，就我哋有一個叫 pulmonary fibrosis 嘅 treatment， 可以幫你好快咁改善嘅。呢個都係一個會幫到你。如果因為細菌引致你嘅上呼吸道咳嗰啲痰咧，你就用 Pico Silver 啦，你可以噴落個喉嚨度，咁咧同埋飲，即係飲嘅時咧就含喺個口度同埋喺個喉嚨度咧，咁一陣咧，咁嗰啲細菌會被殺死咧，咁你個問題會好得快啲嘅。好啦，時間關係，今日就答到呢度。咁啊，再有問題咧，歡迎大家喺下邊個 comment 嗰度咧留言，咁我同事會繼續跟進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